大家好，我係杜文步。今日2025年嘅12月14號。咁大家都知道咧，我平時會同大家分享好多 HSBC Expert 嗰個定期嘅利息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會講到點樣取消 HSBC Expert 個銀行戶口，同埋之後嗰個安排啊。咁啊，到底點樣做咧？請大家一定要睇到最後啦。嗱，首先第一步咧，你就將你銀行所有嘅外幣轉去 HSBC 香港或者其他戶口。咁呢度咧，你需要留意，如果你之前做咗定期嘅話啊，咁當然最好等嗰個定期到期啦，否則嘅話你停咗佢，咁你定期嗰啲錢點算咧？嗱，大家見到咧，我銀行嘅戶口啊，即係呢度係英鎊零啦，跟住美金零啊，歐羅零，港幣零，澳洲紙零啊，即係你要所有嘅戶口嘅外幣港幣，你要轉去第二間銀行啊。呢個係第一步。好啦，跟住第二步咧，你就撳嗰個下邊嘅 chart 啊，咁啊，大家見到咧，你打開嗰個戶口之後咧，佢喺右下角有個 chart 呢個 logo， 咁你要撳一撳佢，同 HSBC 銀行嘅職員 message 就話要取消戶口啊，咁啊，大家見到我咧就係2025年嘅8月12號啊，晏晝嘅4點48分，咁我就同佢講啦，喂 ，hello， 我想取消我嘅戶口啊。咁佢咧就第一開始就係呢個嘅 AI 人工智能啊，即係大家都知道咧，而家銀行咧通常都係唔係真係職員同你對話嘅。好啦，咁啊，大家見到佢寫咧，我係 HSBC Expert 嘅 Virtual Assistant 啊，有咩幫到你啊？跟住咧你就同佢講啦，我要取消戶口。好啦，跟住咧第三步咧 ，HSBC Expert 嗰個 AI 助手咧會先叫你選個服務啊。咁嗰啲服務咧，全部都唔關取消戶口事嘅，咁你就打啦 ，none of above 啊！你見到我4點49分啦，我就打咗個 none of above， 咁佢就出咗嚟一句說話咧，就係話幫你轉去呢個嘅人工服務啊，一般都係咁樣。好啦，大家你見到咧，佢等嚟等去，等嚟等去啊，即係我等咗大概5分鐘之後咧，咁先至幫我轉咗去人工服務嗰邊啊。好啦，跟住第四步咧 ，HSBC Expert 嗰個職員真係出現咗啦。咁出現咗之後咧，你就同佢講啦，咁你就話呢個嘅hello 阿 Paul， 咁我想取消我嘅 HSBC Expert 嗰個銀行戶口啊。好啦，咁第五步咧 ，HSBC Expert 嗰個職員會問你，喂，點解你要取消戶口啊？同埋咧，佢會問你嗰個名啊，大家見到佢點樣覆我咧 ？Thanks for confirming 啦。Also, can I have your name, please, so I can address you properly？ 啊，咁你就覆翻佢你嗰個真名啦。當然啊，譬如話我呢度打住 Mr. 杜文步啊，跟住咧你覆咗佢之後咧，咁佢就話啦，我就真係好唔開心聽到你想取消我哋個戶口啊，不過咧。咁我都好樂意幫你去完成成個程序嘅啊。咁佢就會問你，喂，你點解要取消個戶口啊？咁你梗係答翻啦，即係譬如話好似我咁樣因為喺2025年嘅5月13號，咁你哋嘅銀行咧就話要改變嗰個存款政策啊。咁最低嘅存款金額咧一定要 keep 住喺75,000鎊啊。咁75,000鎊咧，即係折合港幣咧，就係大概係70幾萬港紙啊，80萬港紙。喂，咁我頂唔順，梗係要取消啦。好啦，跟住咧第五步啊，咁HSBC Expert 嗰個職員咧，就係因為你取消個戶口而傷心啦。咁我哋睇下佢點講咯啊。咁佢就話咧，我就好遺憾咁樣，好傷心咁樣，聽到你想取消我哋嘅銀行戶口啦啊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尊重你嘅選擇啦，同埋會即係好欣賞你呢段時間同我哋嘅保持住個關係啊。咁另外咧就係我都希望進一步協助你去完成成個程序嘅。好啦，跟住咧佢就話叫我處理你嘅申請啦。咁第六步咧。就係 HSBC Expert 嗰個職員咧，就係確認展開取消個戶口程序啦。嗱，咁你要記住咧，一定要等到佢話 confirm 去 cancel 你個戶口啊。
咁睇下點講啦佢啊，咁啊多謝你嘅耐心等候，因為呢段時間咧你要等一輪，佢先至會一路有信息彈出嚟嘅啊。咁咧我會好開心咁叫你知道咧成個程序係點樣啦啊。跟住咧，如果我哋取消咗你個戶口之後咧，咁我哋會 send 個 post 俾你啊。咁啊，大家見到呢度啊。即係 once we have closed your account, final closing statement will be sent to your post to you 啊。咁至於我到而家仲有冇收到佢呢個 post 咧？我遲啲再同大家講啊。好啦，跟住咧佢就話 Please note you have received a validation call from the member of our team to ensure this request is genius。咁佢咧就會話打個電話俾你話確認啊。即係你係 cancel 個戶口係真嘅，千真萬確嘅，唔係玩佢哋嘅啊。好啦，跟住咧，咁到咗呢個嘅第7步咧，咁就大概4-5日之後咧，你如果再登入你嘅 HSBC Expert 咧，你就會睇到咁樣嘅信息啦。嗱，暫時未能顯示你在此國家或地區的戶口，請重新整理呢個網頁再試啊。好啦，咁啊，至於取消 HSBC Expert 之後有啲咩選擇咧？嗱，大家可以喺 Google 呢度打我個名啦，即係杜文步 HSBC Expert， 咁佢就出嚟好多啊！即係我之前出過 HSBC Expert 個好多條片啦，即係話佢嗰個官方嘅公佈係啲乜嘢啊？跟住咧你就揾呢個嘅我嘅 Patreon 啊，咁啊大家見到咧。喺呢度揾到啦，啊呢度揾到啦，咁就係 HSBC Expert 離岸戶口嘅最主要功能，咁你就點入去，啊，咁你點咗入去之後咧，你就會睇到我呢篇文章啊，咁我喺2025年5月16號高級會員嘅文章就係 HSBC Expert 離岸戶口嗰個最主要嘅功能、優缺點同埋提高最低結餘門檻之後嘅其他選擇同埋應對嘅方法啊。咁就你見到呢篇文章咧，就係佢呢度有講啦啊，咁啊，因為佢將個提款金額咧提高到去75,000鎊啊嘛，咁啊好多人都頂唔順啦，咁就唔要佢啦啊。咁大家可以咧就係去我嘅 Patreon 嗰度咧睇下我相關嘅呢個嘅文章啊，即係我有介紹咧，就係你取消之後咧，你有啲咩選擇啊？咁同埋咧點樣應對？咁大家如果有咩問題咧，就歡迎大家喺嗰個嘅留言區嗰度評論啊。咁就係話你係點樣取消嘅？中途有啲碰到啲咩嘅問題啊？咁啊歡迎大家留言啊。咁就有咩問題歡迎留言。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